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波板糖教主。今日教大家就係盤菜啦。盤菜咧，通常咧我哋自己咧就係出去嗌嚟食嘅。今次咧我哋就試下自己喺屋企整。咁咧就嚟中秋節啦、賀年啦、新年啦嘅時候都可以圍埋大家一齊食都得嘅，同朋友啊、屋企人可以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介紹材料先。好啦，咁啲材料咧，你最緊要你自己中意食就得㗎啦。咁通常咧都有嗰啲啦，豬皮。呢啲係冰鮮鋪頭買都得㗎啦。水魷魚、鴨掌，有啲有炸過，有啲冇炸過嘅。好啦，魚蛋、豬手，呢個就係切咗嘅豬手，係啦，同埋蝦，新鮮蝦，同埋帶子，好啦，仲有白蘿蔔。係啦，同埋呢個西蘭花、乾瑤柱、冬菇，同埋枝竹，炸咗嘅枝竹，係啦，仲有鋪面嘅鴨啦、雞，好啦，就咁多材料。好啦，同埋咧最緊要咧就有個兜兜。個兜兜咧，你可以咧屋企咧自己中意嘅煲啊、瓦煲啊都得嘅。咁不過咧最緊要咧就有呢個墊，就起碼咧唔會窿咯，係啦。呢個墊就最緊要，係啦，你自己中意嘅煲就得㗎啦。好，咁一陣就教大家點樣整個配料先。哎呀，我唔記得咗啊，仲有鮑魚啊！鮑魚咧啲汁都好緊要㗎。好啦，咁首先呢啲冬菇咧，咁我哋浸佢啦。咁通常咧就會用熱水浸嘅。咁我而家擺咗落個兜度啦。咁我擺個碗先，因為我要擲住啲冬菇啊，唔好俾佢浮上面啊。咁就會快啲啦，浸得透啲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咁然後咧，好啦，咁過咗咧，你冚蓋。好啦，你冚蓋咧，然後咧就係啦，你冚蓋啦，然後就蓋一陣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到豬手啦，呢個部分豬手咧就洗佢先啦。咁然後咧我就通常會出水，係凍水出水喎。你凍水出水咧就會浮翻啲污糟嘢啊，同埋啲血水出嚟嘅。咁我凍水啦，再加少少鹽，剔下啲蒜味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就加啲豬手落去，好，然後就開火，放水落，然後先好開火。係啦，然後一陣再教大家。好啦，咁咧啲鴨掌咧就攞翻嚟啦，洗佢，捽嘅。然後咧，好啦，嗱咁你因為我之前已經洗咗啦，咁你洗佢啦，然後就擺埋一邊平乾水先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就剪一剪佢，有啲污糟嘢。咁你自己食，一定要再乾淨啲啦，係咪？咁然後咧一陣咧我又會飛一飛水嘅呢個。好啦，咁然後咧洗完咧就擺埋一邊。好啦，咁魷魚啦，咁魷魚咧，你中意咧自己咧食幾多嘅 size 咧就可以剪咗佢啦。咁通常咧我都會剪咗呢啲粒粒，同埋譬如兩條啦，咁兩條先係一個疏疏咁啊，會開心啲啦，食得兩條咁樣。咁然後咧呢個就要剪咗佢嘅，咁然後洗乾淨擺埋一邊啦，就係。好啦，豬皮就係咁樣啦，洗乾淨佢，然後自己咧中意咧切有幾大件就幾大件啦，然後一陣又會飛水咯，教大家。好啦，個豬手咧而家咧就係飛水啦，你睇下幾多污糟嘢出咗嚟，所以一定要咧就乾淨啲啦，自己食到更加要乾淨啲。好啦，咁然後我而家就要去洗佢先。好啦，咁然後咧我哋就整啲豬手落去飛下佢先，然後咧就要洗乾淨佢，又係啦，咁你食嘅洗乾淨佢啦。好啦，咁啲西蘭花咧就切咗佢啦，咁然後咧用水浸一浸佢先。通常咧我都會加啲鹽嘅，咁佢嗰啲污糟嘢就會出晒嚟。好啦，咁你浸一浸佢咧，就備用一浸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到蘿蔔啦。好啦，咁蘿蔔咧就切咗一嚿嚿啦，然後咧又會加啲鹽，用水浸一浸先。點解要用鹽浸咧？佢啲苦澀味咧就會出晒嚟嘅，咁一陣會食起嚟就會好食啲。好啦，乾瑤柱咧，咁我哋咧就連水蒸15分鐘，然後啲水咧唔好倒，然後咧就備用。
好啦，咁我啲魚蛋啊洗好啦，咁然後呢啲豬皮咧就切洗乾淨，掹晒啲毛，如果有毛就掹晒啲毛啦，就切你自己中意食嘅 size， 通常就呢啲 size 啦。咁然後咧呢啲又洗好嘅水油，咁我就會剪晒呢啲吸盤，你自己剪唔剪都得。咁然後我就剪晒佢啦，咁兩條咁樣啦，然後一陣咧就備用。好啦，咁炸枝竹咧，咁呢度咧我就會一條切開兩段咁樣啦，掹開兩段，然後咧再加水浸一浸佢，一陣就攞嚟燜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處理豬手先，咁然後咧加啲薑，再加啲油。然後再加埋啲豬手落去啦。好啦，啲豬手咧洗乾淨，如果有毛咧你就剪咗佢啦，最好。好啦，好啦，然後咧，好啦，煎一煎佢。然後咧，再加翻啲，呢度咧我有老抽啦、油啦，唔好落鹽喎，千祈。咁然後咧，我會再加翻粒冰糖，然後再加翻粒冰糖啦，然後咧再加翻啲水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再倒翻啲水落去啦，燜一燜佢個面，然後吸蓋燜佢一陣。好啦，我哋咧浸好嘅冬菇咧就攞埋落去豬手嗰度燜。好啦，我哋咧蒸好咧嗰啲乾瑤柱水咧，我哋唔好倒喎，咁將嗰啲水咧都倒埋落去燜嗰度嗰啲水一齊煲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倒埋咧頭先咧浸個乾瑤柱、蒸個乾瑤柱嗰啲水咧倒埋落去。好啦，燜到咁上下咧，咁咧我哋咧就放埋啲蘿蔔落去啦。然後咧又放埋啲鴨掌落去，煲多佢15分鐘，10分鐘、15分鐘都得噶啦。因為咧我哋呢個煲咧一陣係會滾住食噶嘛，唔需要太腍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開咗罐鮑魚啦，咁然後咧入邊有啲汁嘅，咁你可以咧俾啲落去。或者你開2罐嘅話，咁或者你可以留翻1罐啦。咁如果我開2罐嘅話，咁我1罐會擺喺入邊，等佢索下啲汁，好味啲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咧落啲西蘭花先。咁水滾咧放啲西蘭花啦，焯一焯就得噶咯喎，唔使淥咁耐噶喎。好啦，然後咧再加啲油，然後咧就會靚好多嘅，咁樣就好啦。好啦，咁焯一焯咧就撈翻起佢啦。OK。好啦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咧，好啦，咁而家咧，呢啲都滾咗一段時間嘅啦，即係最緊要係個冬菇耐少少嘅，其餘都唔使，因為咧，我哋個煲係一定一係咁都會再繼續煲噶嘛，盤菜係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加埋啲枝竹落去啦。
可以索下味。好啦，然後咧魚蛋啊、豬皮啊嗰啲都係咁樣攞一淥就得㗎啦，即係灼一灼熟得㗎啦，唔使咁熟喎，魷魚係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咧就轉頭拎翻上嚟擺盤啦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咧，我哋就擺個盤菜啦。咁最底咧，我哋就擺蘿蔔先啦。蘿蔔咧又可以吸嗰啲味啦。然後擺枝竹、魚蛋，好，然後豬皮又係可以索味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咧好隨意嘅，你擺嗰啲你點樣擺都冇乜所謂嘅。好，我哋擺咗個底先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就放豬手啦。好啦，然後咧就擺鴨掌。好，魷魚。好啦，然後咧就放啲菜啦。其實好隨意㗎，你自己咧鍾意咧點擺都得嘅，即係就返你自己嘅食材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你擺得靚靚地咁就得㗎啦。咁然後冬菇啦，今次我特登帶隻咁大嘅冬菇嘅。好啦，收埋一邊先，睇下得唔得先。再擺啲雞耳朵，就這樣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再擺啲雞啦，好，然後咧我再擺埋啲蝦喺度。好啦，然後咧頭先蒸咗嗰啲乾魚翅嘅，咁你可以擺喺呢啲位啦。好啦，最後咧就放埋啲鮑魚。咁鮑魚梗係擺中間啦。唔好意思，因為太盤啦，太多啦。好啦，好啦，其實擺咧你自己咧中意點擺都得嘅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呢個就係自家製盤菜啦。咁同埋咧，可以咧，咁我哋頭先咧係咪有嗰啲整咗嗰啲汁嘅？咁你一陣咧一度咧煲嘅時候可以咧加落去啊，同埋剩咗嗰啲鮑魚汁。都可以嘅。嗱，好啦，再整靚少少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再次擺好啦。好啦，呢個盤菜咧就係中秋啦、新年啦，大家都可以喺屋企自家製嘅。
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同屋企人啦，同埋你中意嘅人啦，同埋朋友，無論喺邊度想食盤菜嘅，身處何方啊，都可以自家製。總之你自己中意食就得㗎啦。希望祝大家身體健康，平平安安。好啦，拜拜，下次再介紹大家俾你哋啦，拜拜。係啊，記得讚好同埋撳埋個鈴鈴同埋 share， 拜拜。祝大家揾多啲盆滿缽滿，拜拜。